2026年5月31號嘅晚上，咁就剛剛跑完咗沙田嘅11場嘅賽事啦。咁同大家分析一啲賽後嘅焦點。嗱，今次就可以講兩樣嘢。咁標題睇到啦，文家良咁今日贏咗其中一場谷啦。咁另外一場咧就係尤達榮同埋周俊樂呢個組合嘅。咁呢兩場馬咧都可以成為即係今日嘅焦點，同大家講下啦。嗱，首先係文家良先。咁今日佢嗰隻標誌星河贏咗即係沙田銀屏啦嚇，短途嗰場啦，係沙田銀屏。咁今日文家良就唔喺度嘅。咁佢副練阿葉永恆就打識嘅。咁文家良咧，其實本來都大家知道有一隻好叻嘅短途馬啦，金鑽貴人啦。咁今季變咗1里馬啦，係嘛？其實本來就覺得金鑽貴人可以跑得翻咧，都相當之難得。咁但係就始終隻馬冇計啦，都係有傷患底。贏完嗰場主席錦標之後咧，一度都講過話會唔會再遠征安田紀念嗰啲嘢㗎。睇佢啲賽後訪問，佢哋有講過㗎。結果就而家就一定都應該去唔到呢個叫做日本㗎啦。因為就已經係獸醫驗到咧，就係話佢嘅右前腳係啦，佢嘅右前腳就係有問題，就係兩隻前腳嘅韌帶都係受傷嘅而家。咁之前就應該係左邊腳啦，係嘛？有事啦。其實唞咗一段，大家都知道佢係唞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其實能夠跑得翻都好難得㗎啦，都算文家良同佢嘅團隊嗰個幫隻馬個保養同康復都相當之出色。但係奈何啦，係嘛？而家就再傷過。其實就會唔會出翻嚟跑咧？都其實我覺得都好問水。但係今日就變咗呢個叫標誌星河啦，能夠贏馬啦。副練就都係答翻話呢隻馬本身係即係好出色嘅馬，就好放鬆嘅早段。就同埋副練又話每日都騎佢喎，係副練騎嘅喎。朝頭早係副練負責自己親手操啦。狀態好，亦都係後生亦都越嚟越進步咁樣嘅。而呢個係田泰安啦，係咪？田泰安又亦都感覺到隻馬係狀態相當之出色，就歸功於呢個文家良同埋佢嘅團隊。我睇到呢個英文虎報Michael Kors 咧就講到愣到將呢隻馬咧標誌星河咧係可以即係有冇機會係成為呢個金鑽貴人嘅承繼者咧？喺呢個馬房入面冇咗一隻咁叻嘅贏香港短途錦標嘅金鑽貴人，都有翻隻標誌星河，會唔會有咁嘅機會咧？所謂嘅成為愛的替身但係就即係替唔替身呢樣嘢未知啊，因為就金鑽貴人都未退役嘅，佢都傷咗啫，可能跑得翻嘅。雖然就嗰個機會唔大，但係都有咁嘅可能啊嘛，即係都唔好咁快抹殺佢住啊嘛。但係呢個標誌星河如果真係要做到，即係好似英文虎報記者Michael Kors 咁講，做到所謂嘅愛的替身咧，就真係要再有幾大嘅進步先至有機會。今日標誌星河佢贏嘅對手當然今場都係一個谷飛啦，但係就唔係即係冇驕陽明區嗰啲嘅。佢贏嗰隻叫做精算暴雪咧，就受讓14磅嘅。所以你見到精算暴雪翻嚟，喂，點解好似追來追去追佢唔到嘅咧？咁樣咁梗係啦，讓咁多磅，即係話如果今日係大家平磅咧，理論上精算暴雪就過緊嘅標誌星河。當然啦，如果今場係平磅，可能吸引驕陽明區嚟跑未定嘅，即係呢個嘉應高升又唔會㗎啦，應該係嘛？所以呢個就係所謂嘅三級賽、讓磅賽同平磅賽個分別，就係好重要喺呢一度嗰個讓磅差嘅優勢。所以標誌星河都臨尾變咗好熱咯，係嘛？即係你又一檔個副磅又着數，最好嗰隻精算暴雪係135嘅，讓你14磅係嘛？如果標誌星河真係要去到金鑽貴人嘅級數咧，即係呢個暫時講嘅啫，即係好難想像到咯。你平磅贏到驕陽明區，或者平磅贏到精算暴雪，即係呢個級數先至講啦，係嘛？而家嚟講，佢受讓咁多磅先贏少少咧，就好難講到去嗰個程度住嘅。第二單嘢就講下呢個即係短途之前就跑咗1600嗰場先啦。1600嗰場叫咩獅子山錦標 ，sorry 尤達榮嗰隻叫做光年魅力就爆大冷啦，真係大冷嘅40幾倍，冷頭3名都冷啊！呢個美麗同享40幾倍啦，又係合夥奔馳有10幾倍，兩大熱門就跑4、5名，
齊齊咧就叫做過堂，咁啊都唔少人跌眼鏡啦。咁啊嗱，就光年魅力嘅安上人係周俊樂嚟嘅。咁近排周俊樂同埋尤達榮嘅合作都有好多㗎。咁啊，尤達榮就好欣賞周俊樂今場嘅發揮啦，係咪？咁贏啊，梗係欣賞啦，係嘛？冇理由公開話周俊樂跑得差㗎，係嘛？就算真係你覺得差都唔會講啊嚇，贏咗。咁同埋真係好嘅，係嘛？大家見到啦，係咪？喺內欄一步不蝕，咁啊鬥足一條直路而贏係真 win 嚟嘅。同埋你冇可能話騎師冇功勞啦，係嘛？鬥足成條直路係嘛？咁啊嗱，就咁啱，因為星期三咧，我見到有隻都係尤達榮同埋周俊樂嘅合作咧，就嗰隻係叫二澳錢莊係 sorry 二澳錢莊。嗱，嗰場馬就我見到係好多不同嘅社交媒體有不同嘅人好多嘅嚇，即係我唔係針對個別嘅人啦，我見有好多人都咁講，就話二澳錢莊就周俊樂就好似有啲疑點喎，跑得嚇，咁啊末段啊騎得好油喎，同阿周俊樂搏殺嗰陣時係唔同喎咁樣。嗱，咁從今日光年魅力嗰個發揮咧，又可以叫幫周俊樂解釋一下喎。嗱，我又事先戴個頭盔先啦，各位。通常咧一講啲騎師發揮啊，任務拉馬、任務盡力嗰啲咧，小弟都會惹火嘅，好多人都會鬧我嘅。嗱，我唔係話特登又喺度想唱反調啊、自鳴清高啊，覺得自己好威啊，你哋錯啊，唔係咁嘅意思。咁純粹咧分享下，我認為周俊樂嗰個騎法嗰個問題啦。嗱，今場嘅光年魅力咧，你睇佢成條直路我數過啊，打咗3下，嗱，當然而家係限邊領啦，你唔可以打得太多啦。咁但係以周俊樂過往就可能大家個印象就係佢好硬功啦，係咪？砌落去嗰啲，即係佢嗰啲會當零啊 Lucky Sam 哥一生好彩嗰啲，即係嗰啲好勁噶嘛，臘八村嗰啲全部都打得好大嘅咁樣。咁啊嗰隻咁樣嘅叫二澳錢莊就好似油啲喎咁樣。而嗱咁睇翻今次光年魅力啦，光年魅力都係咧，尤其是最後100鬥到最後埋門影相過終點嗰幾步咧，好油嘅，非常之油啊！就咁伏低輕輕捽落去嘅啫，固然係冇落邊啦，甚至推騎嘅力度都唔算，你唔會覺得佢好大力嘅。咁嗱，隔離嗰兩隻呢個美麗同享同合科奔馳都打晒邊喎 break up 喎，你唔打嗱？如果輸咗又俾人話㗎啦，可能係嘛？即係呢個就係嗰個即係精要嗰個問題所在啦。就係我想講，有時騎師即係咪呢個真係有打邊喎？即係打幾多邊咧？就唔係話數住你越打得多邊，或者所謂嘅好大力，就代表佢有盡力跑嗰場馬。好多時有時係第一練馬師嘅指示啦，可能係嘛？即係譬如舉例，以前告東尼就叫啲騎師分疆嘅咁樣，咁啊所以唔落邊啦。咁亦都有時不同嘅馬有不同嘅性能。譬如話有啲馬就怕邊嚇，或者去到最後末段隻馬已經冇乜力啦。驚再打落去影響隻馬嗰個頻率啊！即係隻馬已經捱緊㗎啦，咁你順住佢嘅節奏推送就算啦，唔好再打落去啦，咁樣都有咁嘅可能。即係話每一騎師陣上策騎馬匹咧，其實每一次有不同嘅騎式咧，就並不奇怪嘅，就唔係話呢隻騎得大啲，嗰隻騎得細力啲喎，係咪騎得細力啲就代表一定有問題咧？講真係未必嘅。咁嗱，我再舉一個例啊，即係唔好用二澳錢莊嚟做比較啊。嗱，如果光年魅力同佢周俊樂貴中，我記得有一次咧，佢騎到好似馬坤咁嘅末段，嗰日應該品德寶寶如無意外嚇，大家喺鏡頭見到啦。睇下品德寶寶嘅騎法仲唔係馬坤係嘛？嗱，如果你將呢個品德寶寶嘅騎式同光年魅力嗰個騎式再嚟一個比較，咁係咪覺得品德寶寶騎得硬淨好多啊？咁係咪光年魅力會有問題啊？係咪其實唔係好想贏，不過冷門，不過就出咗嚟唔贏得啊咁樣？咁所以就係話，即係最後嘅我嘅睇法就係話，有時騎師有冇打邊即係所謂嘅嗰條直路嗰個騎式，係咪真係可以影響晒？即係佢所謂嘅鬥志或者你觀感上面睇落去嘅鬥志啊？係咪真係代表佢譬如話游少少就冇盡力策騎咧？未必嘅，要睇晒全局。而家馬會都有個好處嘅，就係有埋嗰個高空鳥瞰鏡頭啊嘛。咁啊，大家可以由上帝嘅視角啦，翻屋企上網用個上帝視角睇下啲騎師點騎，嗰個位點解唔攞啊？有冇第二啲機會可以做好啲咁樣嚇？好清楚可以睇到嘅。
咁啊嗱，而周俊樂啊所謂嘅今次有冇盡力啊，或者有冇俾人鬧咧，真係一線之差嘅啫。如果佢今場馬係影輸咗嘅話咧，因為隔離美麗同享同埋合夥奔馳都有打邊啊嘛，你最後幾步唔打喎，又俾人話你遊得滯㗎啦，係咪唔想贏啊？啊嗰啲咁樣嘅嘢，咁啊尤達榮係都冇得讚佢啦，係嘛，冇咁嘅機會啦，係嘛。但係兩個人嘅合作就似乎係冇乜問題嘅，好多嘅近排嚇。咁啊，呢個就小弟嘅一啲睇法啦，叫做同大家分享啦。咁啊，大家認唔認同都冇所謂，咁純粹係一個我嘅睇法啦。希望大家會從中有所得着啦。咁啊，多謝大家。